我今日咧就會介紹呢個 Minecraft 嘅，唔係，應該唔係話介紹，係整個教學出嚟。好，咁而家開始先。我開一個新嘅，陣先開錯咗。咁你就喺呢度進階整個平嘅世界，咁飛返起先啦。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整張凳，可以有張係單人，有張係雙人嘅。好，咁我就揀一樣木先，然後你需要一個地板門啦，同埋鐵軌啦，仲有礦車嘅。好，依家開始啦。咁我轉返呢個就變返同一樣嘅木頭先。我嘅起法係咁啦。咁樣，然後咧，你如果唔中意嘅話，你就可以咁啦。你喺呢度下面就整個圍欄喺度，咁我就擺下面啦。可以放啲地氈做台嘅，咁樣做台。但係如果你做一係凳嘅話，你就咁樣放喺度。然後再放多個喺隔。咁咧，你就喺呢度，等陣先。你喺呢度放個慢嘅板。陣啊，放錯咗。咁然後咧，你就喺隔離放一個五頭嘅。咁有小朋友好似有啲觀眾好似我啱啱咁樣整都整唔到。可能你放嘅位置可能會放錯咗，或者用錯呢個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要推落去啦。係啊。好，咁再試多一次啦。擺個礦車度，然後
推唔到入去嘅話呢，係應該係錯誤嘅，所以我再試多次啦。好，咁我而家試多次。係，我冇加紅石火把。如果你哋冇加紅石火把嘅話呢，你就會係即係行得好慢，又唔會話喐唔到嘅。好，嗱咁樣，我哋就可以變咗好似坐凳咁樣啦。好，咁我開俾你睇下。呢張凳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其實如果你哋想學即係搭